呢個人就係好多時候徘徊喺對與錯之間，冇絕對嘅對，絕對嘅錯。但係好多時佢會因為咁樣有好多取捨，佢亦都會為到自己好多嘅決定可能好躊躇啊，有時又會做錯。佢係一個咁樣嘅位置啊。一路做嘅時候，好多時同導演或者同攝影師跟場嘅編劇，我哋成日都會去好多嘅討論，就係我點樣令到呢個人唔係變成一個好形象化嘅人啊？我想佢有血有肉咯，呢個係我好着重。因為我唔會形容佢係壞人，佢只係會 make 一啲唔正路嘅 decision 嘅，為自己嘅。佢係一個 opportunist，咁佢見到個 opportunity，佢咪搶住佢啦。咁呢個係 morally 係有問題嘅，我又唔覺得佢壞嘅。佢見到唔啱嘅 situation，佢都會出聲嘅。但係 for 佢自己嘅 situation，佢就攞着數俾自己嘅，因為佢覺得佢警隊入邊都唔公平，玩掂大家都係咁啦。誰大誰惡誰正確？有冇公義咧？有公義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冇公義咧？做戲都要學到好多嘢嘅。我知道人有天使嘅一面，人亦都有魔鬼嘅一面。呢個角色點樣立體啲啊？魔鬼嗰時佢要流露天使嘅一面，某個時候可能會有，都係一個人好正常嘅嘢。